嗱，今日嚟到利高廣場啊，有人話呢個項目爛尾喎，我覺得就唔係啦。嗱，我上咗嚟啦，睇下而家整到幾靚，一個天際會所，無邊際泳池，跟住咧帶大家上去睇下樓啊。呢一套咧就117方嘅，1200幾尺嘅單位。其實幾靚嘅，呢度望出去，嗱我拉近少少俾大家睇下，成個摩天輪、興中廣場，成個石岐嘅城區就喺自己腳下啦。嗱呢條岐江河，咁呢個項目咧都係帶裝修嚟賣嘅。佢嘅廚房咧有啲大，我覺得有啲浪費。佢嘅生活陽台咧可以做一間房咁大嘅。其實呢個項目咧就港澳人士選擇會比較多啊，因為樓下咧商場、酒店、步行街咩都有晒，生活確實係好便利嘅。返香港咧對面就有車坐咯喎。呢一間房，佢就做咗2房2衛嘅。呢一個套間都係比較大。呢個主人房，景觀真係冇得彈。成條江，夜晚嘅話更加靚啦。因為摩天輪到時着咗燈咧，會更加之靚。呢一邊就望返富華酒店啦，岐江公園啦，外邊就落緊雨啊，所以睇唔到遠處嘅山啦。呢一套咧就更加之大啊，189方，大約2033尺。嗱，睇下呢個客廳、餐廳，絕對係大戶人家嘅標配。呢個就主客廳，主客廳可以放一套大嘅梳化，坐幾個人都非常之闊落啊，一啲都唔怕逼狹啊。坐喺度睇電視，外邊呢就係摩天輪啦，岐江河，呢個 view 真係正啊！其實天氣好嘅時候呢，望得更加遠，成個中山嘅城區可以講得上係盡收眼睇。呢個衣櫃，大嘅主人房，呢個寫字台。今日天氣呢就唔係幾好啊，下次天氣好嘅話呢，會再嚟拍一拍，拍一下江景啦、山景俾大家再睇一下嘅。整咗成牆嘅衣櫃，都夠晒空間嘅。仲有個套間，其實呢一個呢就飛機戶型嚟嘅。呢一邊就廚房，呢個廚房10個8個人煮飯都 OK。外邊呢仲有一個好大嘅生活陽台。
嗱，呢邊仲有房間嘅，呢度有個公衛。嗱，呢個兒童房都係江景嘅。呢個項目離唔開呢個主題，江景、城市高空景、山景。呢個屋苑嘅位置相當之靚啊，決定咗佢嘅景觀係不可以複製嘅，一望無際嘅感覺真係好，景觀確實係靚仔啊！樓下就係富華道啦，對面就係孫文西路。車水馬龍，人氣匯集啊！而且好多酒店嘅，返香港又方便。嗱，項目咧就帶大家睇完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帶你實地感受一下。